大家好，係嘉迪。今日咧就嚟到咗融創海灣半島呢個屋苑啦。呢個屋苑咧應該有兩種人群中意呢度，一種咧好中意安靜嘅地方，擁有自己嘅沙灘，又有自己嘅花園啊。咁有一種咧中意熱鬧咧，一定唔會揀融創，因為呢度咧夠靜。呢個確實吓，融創咧係屬於十里岩灘當中咧係最入去嘅一個屋苑嚟嘅。咁呢度嘅優勢同埋缺點咧都係非常之明朗啦吓。咁頭先講咗一個係屬於一個非常之熱鬧嘅地方，一個係屬於非常安靜嘅地方。睇翻我哋粉絲朋友對於屋苑有咩需求吓，但係呢度嘅海景真係好靚好靚啊吓！因為佢呢個露台出去咧之後咧，都係望翻我而家正前方呢個位置，望翻呢個海域，唔單止可以睇到海景、山景、沙灘、跨海大橋，同埋我哋嘅東部嗰度嘅遊艇會啦。都係望足晒㗎啦，所以景觀咧多重數嘅，所以咧就睇翻我哋嘅粉絲朋友如何選擇啱自己嘅單位啦吓。咁首先我哋今次睇翻呢套咧都係比較新淨嘅呢個屋苑嚟嘅，位於 B4座吓，成個大堂或者係過道啦，包括佢嘅房間啦呢個各方面啊，可以做到拎包入住，唔需要去執噶，真係非常之乾淨。慳身嘅一套單位嚟嘅，咁呢度落咗樓下之後咧，佢都係屬於首先同大家講翻呢個係分咗兩個唔同嘅區位 ，A 區同埋 B 區，我哋今次睇翻係 B 區，咁屬於雙層嘅一個園景嚟嘅，而家咧就係屬於佢嘅負一層，仲有一層嘅花園，兩層園景去組成嘅吓，呢個花園去組成嘅。咁製咗呢個私人嘅沙灘位置啦，仲有好多人中意嚟呢度打卡嘅燈塔。今日星期一嘅時間段咧，都係比較多人，因為而家好多東北人士已經過嚟呢度過冬啦吓，天氣真係非常之好咯。咁我基本上咧呢度嘅。其實唔係冇交通或者係冇佢嘅生活配套，只不過係相比嚟話，實係銀灘三期嗰度咧就少咗啲吓。咁我哋但係都可以滿足到大家。我哋出咗門之後，右手邊咧就係黃埔國村，才可以成條街都係有嘢食嘅吓。基礎嘅早餐、中餐、晚餐都係滿足到大家。第二咧，我哋呢度交通情況又如何咧？住翻香港朋友近住蓮塘關口同埋羅湖關口咧，都可以選擇坐翻呢個京橋巴士嚟到維港灣5期。咁需要轉乘咧，就係我哋嘅村巴啦，5蚊雞嘅嚟到咗融創海灣半島落車就可以啦。或者有時候等唔切呢個巴士呢個車程咧，可以選擇坐翻呢個。我哋嘅呢個叫做高爾夫球車都係差唔多10蚊雞左右咧，就可以翻到呢個屋苑啦吓。咁住得耐嘅情況，或者係我經常要出行嗰方面咧，建議大家都係買一台高爾夫球車咧，會更加嘅方便吓。咁呢度嘅成個屋苑咧，其實追求係需要一個又有海景，同時擁有超高嘅一個性價比吓，而且擁有一個超大嘅露台，相信冇人唔中意呢個露台，望出去呢個景觀都係一流嘅吓。好，而家咧就睇翻呢個乾淨又舒服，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嘅單位，而家上去睇睇。當這盞燈轉紅便會別離，憑運氣決定我生死，祈求天地放過一雙戀人，怕發生的永遠別發生，從來未順利遇上好景降臨，如何能重拾信心？祈求天父做10分鐘好人，賜我他的吻，如憐憫罪人。我愛主，同時亦愛一位世人，祈求沿途未變心，請給我人。
唯求與他車廂中可抵達未來，到車位都不放開。無論路上歷盡任何的傷害，任由我決定愛不愛。好，咁而家咧就上到呢個實體單位嚇，我哋睇單位之前咧都係望翻個周圍嘅環境嘅。咁呢個走廊位置咧都係望到呢個山景啦，同埋遠處嘅海景喎。南北對流互通嘅一個單位嚟嘅。好，咁我哋轉個彎入嚟睇下，52平方嘅大套間嚟㗎。裏邊嘅情況咧都係十分之乾淨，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嘅。我哋先睇翻呢個格局先。首先入到嚟之後咧，佢就分咗區位。左側呢度咧屬於個開放式廚房嚟嘅啦。呢個廚房咧都係比較長嘅。可以做翻到時候咧買個電磁爐嚇，裝翻個抽油煙機咧，就喺呢度就可以煮嘢食咯喎。仲有抽油煙機係呢個位置係啦。咁下邊咧擺翻一個電磁爐嚇，大星盤啦。煲飯嘅呢啲各種嘅擺台啊，都係擺喺呢個位置都得㗎嚇。咁轉個彎咧，佢呢個廁所有少少唔同嚇，係啦 B 區同埋 A 區都係有唔同嘅間隔嘅廁所嘅。咁呢度咧就都係有分個區位，左廁嚇都係有明窗同埋熱水器都係擺喺裏邊嘅。右邊個區位咧就係我哋嘅企缸位淋浴區嚟嘅，係啦。咁分咗唔同嘅，咁到時候咧其實有好處咧，就兩個人住嘅時候咧。又有3+15或者沖涼唔會爭住嚇。好，轉個彎咧就係呢個洗手盆咯喎嚇，呢度咧都係比較乾淨嘅，呢啲唔需要再重新執過啦嚇。咁轉個彎再睇下內籠嘅呢啲間隔開間係差唔多去到咗4米多啲嚇，4米半左右呢個開間嚟啦，所以佢嘅闊度都係足夠嘅，可以擺一張床或者係擺雙人床都冇問題，或者我哋如果1到2個人住嘅情況下咧，唔需要咁多床褥咧，呢個床可以切走佢嘅，擺翻個梳化、小茶台嚇，咁喺電視櫃各方面已經係全部有齊晒啦，都可以做到呢個拎包入住㗎嚇。現場狀態咧，牆身都係較乾淨嘅喎，唔需要遞執嘅話，咁側面。側邊呢度咧有個嵌入式嘅呢啲櫃體嚇，可以做翻個儲物櫃，或者係我哋到時候變成一個衣櫃都係冇問題。隔離呢度咧就帶咗2部呢個一個小小嘅冰箱，仲有一個更加細嘅雪櫃，係啦，2個雪櫃擺喺呢個位置。如果到時候覺得想要大少少嘅三段門嗰啲雪櫃咧，都可以擺得落嘅嚇。好，咁側嚟呢度咧就係有一個梳妝台啦、睡房啦，呢個房間呢個大床咧就擺咗1.8米左右噶啦嚇。咁基本52平方呢啲大套間咧，你到時候可以自由嘅發揮啦，可以間成呢個房間啦，或者係做翻一個有獨立嘅客廳啦，到時候做翻個屏風就得啦。好，出翻嚟咧，再轉個彎就係一個十分之闊綽嘅露台位置啦嚇。咁呢度咧差唔多去到2.5米嘅一個闊度嘅。我之前有睇到其他粉絲朋友買咗之後咧，佢就做咗呢個封窗嘅動作啦。佢唔需要露台嘅情況下，呢度咧就幫原身嘅呢個推拉門咧，佢就拆咗變成嗰個鋁合金嘅包邊啦。咁呢個位置咧，佢就封咗窗面咯，開咗2個窗口，咁都係十分之靚嘅。首先佢第一咧就係佢封咗嘅優勢係成個空間感係闊咗。第二個優勢咧咁有時候我哋返到香港嘅時候咧，就冇咁大塵啦，冇咁污糟啦呢個係屬於佢2點嘅優勢，而且到時候個窗拆咗之後咧，呢個景觀都係更加靚仔啲。不過咧要睇翻個人嘅需求啦，咁有啲人唔中意封窗，想要擁有個露台嘅位置，咁都係保留呢個大露台，夠四正夠方正，而且景觀方面咧，相信我哋粉絲朋友們咧一定係非常之喜歡啦。今日天氣都係十分之靚㗎啦下邊咧都係翠綠顏色啦，咁對面咧就係山景，有時候咧嗰啲帆船或者係我哋嘅遊艇出去嘅時候咧，哇！西洋出落嚟之後咧，都係幾靚仔，好似一幅畫咁嘅。
呢度咧，你要睇翻出去元素都係比較多嘅，山景、海景、跨海大橋、遊艇會各方面嘅。仲有我哋喺呢個位置，B 區呢度咧，其實都係近住我哋樓下嘅花園，兩層抬高式嘅園景嚟嘅嚇。咁左側嘅個位置咧，就可以望到沙灘。我覺得俾我感覺最舒服咧，係其實係 B 區呢度，係啦 B4 啊、B5 啊、B4 座啊、B5 座呢啲啊，望出去 B2 座呢啲望出去都係又可以睇花園，同時咧仲可以睇到海景嚇，就睇翻。好，我哋講翻呢個價錢先。而家呢個52平方嘅大套間，而家售價係205000蚊，係啦，205000蚊就可以交易啦嚇。咁基本上咧，喺呢個位置其實大套間。可能有粉絲朋友話，大套間唔係10幾萬嗎？18、19萬呢啲有，只不過咧佢就冇咁乾淨，冇咁舒服嘅一啲內籠同埋唔係內籠係成個空間感嚇，包括佢嘅程度啦，有啲係比較需要重新執過甩咗皮嘅咧，各方面有少少瑕疵咧，就價錢要平啲啦，就睇翻觀眾朋友選擇。我覺得呢個單位都係值得，可以做到拎包入住，唔使咁麻煩，唔使咁愁。係啦，205000就可以交易。OK， 今次咧就同大家介紹咁，如果你想對於融創啊、合正啊、合生呢啲一世無敵嘅海景情有獨鍾，中意呢啲安靜舒服嘅景色嘅情況下咧，就會揀翻呢邊啦嚇。咁持續關注下啲更多嘅靚盤筍盤介紹俾到大家啦。好，今集嚟介紹咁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